咗。係啊。我哋食呢個咪番茄啊！係啊，我覺得番茄好中意。試試先。三條出蒸柳乜嘢嚟㗎？係咪再轉機啊？我哋今日就要返香港啦。我哋到咗。京都塔酒店。係啊。係啊。好快啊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哇！我哋京都嘅房，首先呢度有個全身鏡啦，然後咧呢度就有個吧台，咁直入過嚟呢度咧就有個廁所，係啦，好細個浴缸仔，係啊，轉過嚟。然後好似真係有啲喺房車裏邊嘅感覺，好得意啊！細得嚟係好的色嘅。嚟呢度咧係榻榻米㗎，幾得意。好唔錯，我中意啲咁得意嘅房型。福建道河大道。OK。我哋嚟日本嘅呢幾日天氣都好好。係有太陽，又唔係話太凍。記住我先嚇。哦，就係呢度，成日喺啲視頻啊、圖片度見到啦，好特別。沿路因為影相，所以就打死佢啦。又買咗一支，好開心啊！擔住呢個可以。Thank you. Wow. 真係覺得京都嘅感覺咧，真係同大阪唔一樣。我覺得佢哋更加係嗰種，如果去形容一個人嘅性格咧，大阪就好活潑嘅，京都俾你感覺就好內斂嘅，好穩重嘅，好 O 唔 OK 呢個形容？按摩入邊㗎。係啊，其中一間鋪。OK。知有啦。哇！我好開心哦！呢個入唔入得去啊？我睇呢間先，呢間不得了啊！呢間價值非凡啊！呢間。邊
好型啊！ 15,000，好多人買呢個收係衫。咯，我記得你好似話要買幾鬼大隻？要買呢只嘅，我記得你嗯，係啊，而家冇咗。對呢嘢對我嚟講最得意。睇唔明嘅嘢，我完全睇唔明嘅嘢。都 OK，可以啊。而家我哋去食晚餐啦，我哋食呢餐係呢幾日大阪之內最貴嘅一餐嚟，應該最貴的一餐係啦，shabu shabu。到啦到啦到啦 ！Hello two yeah， 哦，thank you。不限量隨便食。我哋揀咗兩種湯，一種係白湯，一個係壽喜燒嘅湯底。咩都落啲得唔得？可以咩都放一啲落去㗎嘛？你食沙煲沙煲嘛？咁我就落你呢度咯。我哋準備出發啦！ OK，thank you。日本就係櫻花，好靚啊！佢哋個粉紅色杯。全部都係蘇蘇。和服都有。哇，好靚啊！佢呢間鋪。係啊，濕啲啲。好啦，我哋一陣嚟睇啦。佢就係數字嘅袋啊、襪啊，咩都有咯。人哋十二點先開門，老婆已經睇中咗啲袋啦，已經。係數字袋。你中意邊個啊？全部環保袋嚟嘅喎。或者黑色啊，我好期待啊！Do you want to try？ 可以猜猜喎。咩名物啊？我覺得幾好食。開陣份啦。佢哋啲嘢好似好新鮮、好靚咁咯。呢個係咩豆啊？買個蝦餅俾邊個啊？姐姐。哦。裝住食。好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哇，好甜啊！OK 喎，已經去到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即係啱晒皮身。呢個咪番茄啊？係啊，我覺得大姐會中意咯。番茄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嗰個布袋，再嚟睇下襪襪先。好多襪襪啊！哦，仲有口罩，勁！哇，好多花款，有短嘅老公，係嘛？我揀呢兩個咯。買完嘢，依家嚟食拉麵。
3條出丁柳魚嚟㗎，係咪再前幾日3條出丁柳？終於嚟到啦，有少少波折，但係咧冇搭錯車。到啦到啦到啦！山上山，不過呢個值得去。肯定。高我唔知啊，但係呢個係幾舒服㗎。我哋好辛苦先行上嚟。終於行上嚟，我老婆已經崩潰邊緣。啲風吹到個頭又凍，又落雨。今日真係天氣唔係好好。但係我哋都上咗上嚟啦，好成功嘅。呢一刻值得記得。啱真好。今晚終於嚟食鳥貴咗。鳥貴咗啦，最後一餐喺晚餐。係啦，最後一餐晚餐。鳥貴熟。哇！呢啲我都食過喎。呢個就乾雞烤雞腿。無骨嘅雞翅。Hello，我哋今日就要返香港啦。係啊，依家就退房啦，我哋就準退完房之後咧，就即時去關西機場。好開心，終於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仲有得退稅喎！哎呦，好開心啊！